custom make 嘅 earphone 之後咧，我以為個場冇人啊，因為完全聽唔到佢哋啲聲啊。哦，嗱，睇住，我哋由最細聲試下一下，爆最大聲俾所有嘅觀眾入場朋友、出邊嘅朋友聽下，好唔好先？1、2、3。阿倫咧，我就想玩一隻舊嘢，我話 VR， 你哋就話 OK， 試下咯。VR， 你都唔好食第一陣翻，唔使啊呢個。喂，有個問題，係，即係大家都知啊，我坐翻低先，唔好意思。由呢一秒開始咧，就會係變成棟篤笑啦。係啦，唱歌就最尾個電話嘅私人時段啦，冇錯。而家就冇啦，中間。咁但係咧，喂，我頭先喺度跳嘅時候咧，你條褲係咁甩喎，係咁甩褲喎。唔係，你搞到我都以為係咪瘦咗啊？瘦咗。係咪想睇下有冇腹肌啊？等陣先。嗱，佢話有冇腹肌咧，係即係有人揾錯啦。係啊，我打電話俾佢咧，係冇人聽嘅。你因為佢係冇腹肌，其實你哋好笑。嗱，我哋講下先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哋喺後面咧搞耐咗少少，所以咧我哋今日遲咗開場，因為你知冇乜幾可咧，我哋呢3條係嘛，蛋散啊，即係開2場演唱會咧，其實係咧未試過嘅，所以我哋唔知道咧，即係究竟第一場應該用咩心態準備，所以就好靠而家暫時入場呢1000零人啦，俾一啲信心，俾一啲肯定我哋，可唔可以？唔緊要啦，阿倫又好。阿 Tim 喂，叫咩名啲？佢都冇名。喂，阿 Tim 啲 fans 冇入嚟咩？有。一個阿 Tim 嘅牌都冇嘅。你哋唔好咁對佢啦。其實仲好鬼受歡迎嘅啫。我見佢喺屯門區好多客嘅喎。喂，好多阿 Tim 都係咁支付款嘅。喂，我收錢啦嗱，收錢啦，啲老闆喺度。哦，唔係，你又叫做 Karen 係嘛？唔係，定係卡文啊？卡莎，我做卡莎。咦？我以為我哋有嘉賓啊，係咯，啲嘉賓排除咗個 artist 嘅。喂，但係講下咧，其實今次呢個演唱會個名係叫咩啊？大家知唔知啊？唔知㗎，大家唔知我哋演唱會叫咩嘅。E-Kiss 好似杯麵咁嗰個呢個，其實叫阿 Ken 啦，2018啊嘛，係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即係諗緊咧，嚟緊咧，即係第3次，如果有機會第3次咧，都諗緊個名㗎。咁啊，第2次叫做 Again 啦，係有問號嘅，又起咁解㗎嘛。咁第3次唔係啩？點知啊？唔係啩？等先，嗱，如果唔好笑咧，都要笑嘅，都要笑。準備好未？嗱，我哋試下先，哈哈咁樣，1、2、3。好啦，你講啦，第3次係咩啊？第3次嘅演唱會叫我諗係叫做 E-Kiss 勁驚演唱會。其實佢度咗2日㗎啦。我同佢講下2日俾心機排好啦，佢話我要度呢個 get 咁樣。通常可唔可以俾多啲笑聲俾啲下？好，咁啊，既然喺玩咗咁耐笑咧，我哋都要開始真係唱歌嘅，真係唱歌有歌唱係嘛？你唔係出嚟，唔係啱飯食啊？好，我哋送俾大家我哋一首都係2003年嘅作品啊！咁呢首歌我相信你哋都會中意，而同我哋呢班 band。同我哋今年嘅所有製作都係好有關係，因為呢首歌係一首日本嘅改編歌，呢首歌叫做《玩玩具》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